擺上 YouTube 啫嘛。唔係啊，頭先嗰個位一落嚟，其實就唔夠一停得㗎啦，就不停行。一定出嚟㗎啦嘛。依家行緊㗎啦，一定要出嚟啊嘛。我至少我 Gata，所以我哋喺上面排定一定要喺嗰度。係咯，上但係乜嘅意思係你一齊就落一齊。係啊，但係上面又要承認啊嘛。所以但係其實講真，我想講電梯好難 keep 到一個順嘅節奏。我自己行好過。啊，佢話 Justin 話呢個係唯一一個唔需要 check 飛嘅路徑啊！呢度睇級啊！睇級啊！睇級！之後我哋一過嚟 we keep this side, and that's the stadium out already. So basically we go there through those doors to get here. Yep. So, okay. And that's the stadium. 出球場。Okay. 其實之前嗰條路順好多。你講大球場定咩啊？呢度啊，佢直接喺街度行入去啊。咪呢度 OK 嘅，但係你啲門禁，到時係咪有人開攝住晒？定係點啫？即係你哋夾唔夾呢啲？同埋佢呢度冇上面排嗰度咁長。係啊，係 fit 唔 fit 得晒？我覺得應該會去翻頭先嗰個位置。會滯留咗喺頭先嗰個位。係啊係啊，即係啱啱扶咗電梯落嚟入去嗰個。係除非係好逼。唔係永東嗰度入去。究竟要幾多 worker、幾多 helper 喺度？佢哋話有35個嘅佢哋自己。夠分嘅。我哋就呢邊有30啊嘛，加埋啲 chair。林文傑企呢度，跟住就 police 跟住咁咯。喺呢度企要開始企啦嘛，呢度咁企啦嘛，喺呢度開始企啦，要。呢度開始企咯。好想先知